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可以免費可以 send 啲 message 咧去 Facebook 全自動化，一路都好難搞嘅呢樣嘢，因為 Facebook 咧佢個限制啊比較多啊咁。而家咧相當簡單，咁啊我哋係用 Comet 嘅 Perplexity 嗰個 browser 啦，而家係免費註冊嘅，咁啊有額度俾大家用啦。咁就譬如首先我哋 post 咗去譬如 AI Bunny 呢一個嗰度，咁啊個 post 啦圖啦。跟住咧完成咗之後咧，就會喺唔同嘅 group 嗰度咧，就會自己 po 咗出嚟。我就用呢一個 account，咁啊，你見有唔同啊，呢個香港發明家，咁有唔同嘅群組啊，可以 send 出去嘅。咁啊有啲咧需要審批嘅，咁唔緊要啦，照做啦。管理員批就批，唔批都即係由佢啦。我哋就 po 去其他嘅 group 嗰度。今晚22號就係一人公司免費工作坊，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30分鐘鋪到1個星期嘅內容，點樣可以爬客，點樣可以做到商業級嘅短片，快靚正，亦都係有好多新嘅 marketing 玩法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嘅話，喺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貼文入邊就有詳細資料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 Facebook 啦，揾翻群組先，呢個群組你就見到啦，加入咗嘅群組，查看全部，你就會見到有晒啦啲群組。跟住咧，我哋俾個提示詞佢，就係幫我將呢個頁面咧所有嘅群整合起來，咁佢就會出晒啦。所有群組仲分好類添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去翻呢一個版面，我哋鋪咗嗰個啦，譬如呢一個 Bunny 鋪咗嘅，跟住我哋就去助理嗰度可以打入呢個 prompt，咁啊幫我將呢個頁面上邊呢一個 post share 去以下嘅群組，唔可以 post 咧就 skip， 跟住俾晒所有群組佢啦 ，copy and paste， 跟住你就會見到呢一度啦，佢就自己喺呢度分享咗49次，出咗49個分享。人手做咧都幾麻煩，咁好啊，你見佢呢啲就出晒噶啦，有埋圖有埋文字 ，OK， 咁佢自己出咗之後咧，其實等於你手動嘅呢度，你分享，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去個群組，你就會見到呢度，跟住亦都係等於一樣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如果你咁樣，你自己都要 copy and paste，copy 咗去，將個內文。咁而家連呢一樣嘢都慳翻啦，因為49次咧，可能都1個鐘頭走唔甩噶啦。咁跟住咧，佢自己 send 咗出去之後咧，咁啊幫我查一查頁面呢個 post，咁啊有邊幾個群組係成功分享咗嘅？因為我見到係38個嘅之前，咁但係而家有49個分享，咁佢就會睇啦，邊啲出咗，邊啲未出。咁佢呢度33、34啊，我直情問佢咩事啦咁樣，咁但係就呢度停咗嘅，都唔緊要，大家可以直接問呢一個嘅工序呢。咁啊，我都期待咗好耐啊，因為 Facebook Group 呢，一係以前就要買啲嘅工具，都幾貴㗎，幾千蚊嘅要，但係而家直情唔使啦，免費就可以做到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加入群組啦，你如果你係譬如呢一度。你係有唔同嘅群組你去揾，又或者呢一度如果你想加入群組呢，喺呢度，譬如揾 AI 嘅香港嘅，咁你就會見到一批呢啲嘅群組，係咪專業或者群組啦？呢樣群組啦，因為我哋查看全部先得啦，入咗嚟啦，所有 AI 嘅，跟住就同佢講啦，請同我加入所有呢個頁面關於 AI 嘅群組，開一個新嘅分頁嚟操作，去出現呢個 error。係因為如果操作過多呢，就會出現咗。咁大家只需要係用呢一個 browser 啦，用呢一個嘅提示詞，咁就過一段時間呢，咁就可以重新再嚟啦。呢度係一個新嘅分享，因為 Comet 其實可以做到好多人手做嘅嘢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用熟咗嘅話， AI 就可以幫大家操作埋。當你輸入咗個提示詞之後呢，佢就自己同你搞掂晒。你飲杯咖啡，轉頭翻嚟咁就可以啦。大家如果想知道更多嘅用法呢，可以睇翻我呢一條片，超前半年嘅 AI 全新用法。Lemon Helper 入邊有個一人公司嘅重型軍火庫。Lemon Helper Pro 呢個重型軍火庫呢，佢係唔單止話俾你知工具點用，亦都可以提供彈藥俾大家，同埋有個藍圖，一人公司嘅藍圖，同埋我哋會有群組會話俾大家知點樣去做，大家可以交流，亦都每2個禮拜一次會有直播。學 AI 唔係淨係學工具咁簡單，我哋係要攻佔山頭，我哋係要變現同埋孵化。今年係賺錢嘅一年，我哋已經有好多唔同學員呢係成功創造到變現。我哋亦都有一個 Lemon Helper 嘅交流谷，相當活躍嘅，大家可以喺入邊做交流。再加上我哋每2個禮拜一次嘅直播補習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，我哋描述欄嗰度呢就有更多詳細資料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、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！下次見。